天氣續集19歲。唔想翻入去，再上埋咁半堂極之悶嘅英文堂，響褲袋度抄下，搵到張字條，上面寫咗 Alpha 嘅手提電話號碼。我左手揸住嗰8粒數字，右手揸住部手提電話。終於我撳咗落去，打咗俾 Alpha。係留言信箱。我係 Alpha，有咩事請你講低啊？我係陳尖啊。Alpha， 我想問你咧，問你一啲嘢啊。你今晚如果有時間，你先打俾我啦。我會響 workshop 嘅，睇下見唔見到你啦。好天氣續集19歲。第10集，兩個你，一個我。響個堂好悶嘅英文堂嗰度，我偷偷地走咗去廁所，打咗個電話留言俾 Alpha。收咗線之後，先發覺我唔記得講一樣好重要嘅嘢俾 Alpha 聽，所以我再打多一次俾佢。Alpha， 其實我唔記得講我自己嘅電話，咁你又點覆翻我呢？真係，我嘅電話號碼係96052。唔知道 Alpha 佢會幾時覆我電話，亦都唔知道其實佢會唔會覆，心情有少許失落。原因係，假如佢真係聽咗個留言之後冇覆我電話嘅話，咁我係咪唔應該再響今晚打多次俾佢呢？飛落留言信箱都話，假如打多次俾佢係佢接聽嘅話，會顯得我好煩㗎。唔通問佢做乜唔覆我電話咁啊？早知唔留言啦。發明留言信箱服務嘅人，好應該發明埋留言者自己清除留言嘅服務。到咗黃昏嘅時候，我相約咗撇他響尖沙咀食日本菜。到達現場，佢同林寶堅都未出現，所以我自己揾住位先。大約等咗5分鐘之後，撇他同林寶堅就響餐廳門口出現啦。林寶堅睇嚟比以前瘦削咗好多，不過肌肉就多咗好多咁。佢着住咗一件黑色嘅背心加一條牛仔褲，慶幸佢冇搭住撇他嘅膊頭出現。你哋識嘅啦吓，唔使介紹。喂，好耐冇見啦，林寶堅。點啊，陳尖？都係咁啦。好，睇睇食咩先。好，喂，呢個咧豬扒飯正。咖喱豬扒咧，你中意咪兩個嗌晒咯。嗌兩個我哋撈亂食得唔得？你中意啦，乜都得啦，真係。一杯嘢飲啊，2份飲啊。你中意啦，一杯就一杯啦。林寶堅呢一個油頭粉面，再加上佢嗰把磁性嘅聲線，差啲係想一巴刮死佢。佢講嗰句成名嘅絕技，你中意啦嘅時候，仲將隻手搭住落撇他嘅膊頭度添。撇他佢又即時擺出一個我願意啊嘅淫賤不能移樣出嚟。如果呢一餐唔係林寶堅請嘅話，我會反台走人。尖啊！喂你嗌嘢未啊？我嗌未嗌啊！我都係要咖喱豬扒飯啦，唔該。喂，我請喎，再叫啦。夠啦，大食積咩？你就大食積啦，林寶堅。頭先先食完雪糕，而家係話2個飯2份食咩啫？頭先1個雪糕2份食啫，下午茶少少嘢啫嘛。喂，好啦吓，停止打情罵俏啊！鬼同佢打情罵俏啊！喂，陳添啊，你呢排點啊？我呢排都係咁啦，行行企企咁啦吓。
你聽下林寶堅把聲先啦，一對住我哋呢一啲異性戀者，即刻出現晒嗰啲即係充滿咗歧視嘅聲線啊，同冧撇他嗰把聲係完全兩回事嚟㗎。撇他想唔跌入佢嘅愛情陷阱都難啦。不過諗深一層，撇他而家一個單身寡人，同邊一個人一齊都唔使同人負責嘅。今晚中意同呢個，聽晚中意同嗰個，其實可能反而開心。與其話林寶堅玩弄感情，不如話撇他玩弄緊林寶堅嘅感情啦。撇他佢俾林寶堅傷過一次，應該都會有所戒備，唔會咁容易付出佢嘅真感情。咖喱豬扒飯出現，見到林寶堅佢食咖喱食到大汗搭細汗，件背心立即黐晒身，立下眼俾我見到撇他佢偷望林寶堅嘅身體。哇，好辣啊！見到啦，你辣到成個身係大汗搭細汗啊，大佬！喂，叫定甜品嚟都啱噶咯，食咩啊？甜品？撇他，你咪林寶堅嚿甜品咯。你話咩話？我冇嘢，我要綠茶雪糕啦。好啊，咁我哋要紅豆湯圓2份啦，好冇？你中意啦，撇他。又係呢句好嘢。突然之間，我嘅手提電話響起，熒光幕竟然出現咗 Alpha 嘅手提電話號碼，死啦！喂，陳尖啊，唔該。喂，係你等陣先，因為呢度好嘈啊，你等一陣。你香蘭啊，係咪啊？俾我講。我揸住部手提電話，衝咗出餐廳嘅門口。喂 ，Alpha。係啊，你搵過我啊？我冇啊，我想問你，死啦！其實我自己都唔知究竟打電話俾 Alpha 係想問啲乜嘅。我想問下你響邊度買畫袋平啫嘛？哦，你想買畫袋啊？係啊，諗住拎住畫袋翻學好似型啲啊。哦，咁你試下去灣仔嗰間長記啊，去過未啊？我長記即係駱克道嗰間？係啊。我之前同阿撇他去過噶啦。啊，係咯，咁長記好啊，啲畫袋都 OK 抵嘅。哦，唔該。其實我而家響嗰頭附近咁啊，諗住都順便去買埋噶啦。哦，係咯，去買埋咯。唔該晒你啊 ，Alpha。係啊，你晏晝咪問我今晚翻唔翻去嘅？學校啊。係啊。我今晚會翻去練畫嘅。係啊。我又諗住翻去。係咩？係啊。咁今晚見啦。你咪睇下 Peter 佢哋翻唔翻嚟咯，一齊練下畫都好嘅。哦，好啊，我打電話問下佢哋啊，好嘛？好，拜拜。拜。今晚又有機會同 Alpha 一齊畫畫啦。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撇他咩啊？你哋去街啊？冇埞去啦，佢啊仲要翻工，你想讓我去街啊？唔係，梗唔係啦，神神秘秘咁。你香蘭打俾你？唔係啊，朋友啫。朋友啊，唔信。時間大約係夜晚9點幾，目送撇他上咗隧道巴士翻屋企，林寶堅亦都離開咗去翻工之後，我就翻咗 Poly 啦。唔知係咪因為今日係星期5嘅關係，學校嗰幾個永遠1年365日都咁勤力嘅同學都唔見人，仲好得我同 Alpha 上到 drawing room，Alpha 仲未出現，開着晒所有燈 set 好咗畫架之後，我就開始亂咁畫，漫無目的咁畫，有啲心神恍惚，直至 Alpha 出現。Alpha， 咦，畫緊啦已經？係啊，你我頭先其實已經翻咗嚟一陣噶啦，send 埋畫架俾你噶啦。喂，唔該。我好勁啊！我頭先咧好似隨手咁畫咗啲畫，好多唔知乜嘢嚟嘅。睇下，喂，佢唔知係咩？啱啦，你喺度咧，我想問你啲畫畫嘢啊。好啊，不過等陣先啦，我攞一落去 staff room 攞啲嘢先。哦，其實
我有種心跳嘅感覺。學校只有我同埋 Alpha 兩個人。佢一翻嚟學校，一入嚟 drawing room 就好貼近我。我有一種不知所措嘅感覺。全間 drawing room 又充滿咗 Alpha 嘅香水味。轉一個頭 ，Alpha 佢換咗佢身上面嘅 T-shirt， 剩翻一件背心行翻入嚟。哇，好熱喎，好熱喎！係啊，我諗有30度。原來仲有一個人跟住佢後面。啊，我介紹啊，呢個係我。啊？好天氣續集19歲，阿占編劇、錄音、製作、監製。阿占係陳占，梁文禮係撇他 ，Helen 係李香蘭 ，Jessie 係 Alpha。聽日黃昏前，陳占繼續同你講佢嘅長途愛情故事。